早晨啊，我係阿 Sam，做運動嘅時間啦吓，偏前少少坐我哋今日模擬打波喎手部分嘅動作，伸直腰放鬆先，呢隻手攞出嚟垂低跟住好似開波咁樣啦你模擬打網球又好，羽毛球又好，係咪個身咧可以有少少咁多斜，如果你驚嘅話，扶住張凳啦由下邊抽上嚟打斜前方即係話喺我呢個右手嚟嘅，右邊下邊去到左邊上面啦，係咪咁你個身咧，如果大動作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咁樣喐動啦，係咪隻手盡可能攞高少少 ，OK 好，做10零次左右啦，係咪好，另一邊啦向上抽，好似開波咁樣如果你想模擬揸球拍嘅話咧，咁你就輕輕揸住拳頭啦但係喺屋企嘅時候，係咪可以揸住球拍咁樣喺度殺咧？如果你有嘅話，都盡量唔好啦我哋徒手做啦，好唔好？OK 好嗱，隻手咧就係由下邊抽上嚟啦，係咪開波嘅模式呢一個係。好啦，停一停先深呼吸一下，坐翻直，伸直腰放鬆。另一個動作，第二個動作啦，就係人哋開波之後，你會點咧？接波嘅時候，你通常第一下就會咁樣殺人啦，係咪？OK 好，冇錯啦，攞起隻手冚落嚟啦，係咪呢個你可以咧就係打斜，或者你係正前方咁都得嘅咁少少斜斜地啦，呢個方向啦，係咪攞高嘅手，跟住冚落嚟啦，我叫做係咪個掌心向前邊唔使太用力嘅喎。另一邊咯攞起先，跟住扣殺落嚟，好似打排球咁樣，你見到係咪隻手咧盡可能咧喺後邊攞上嚟，跟住殺啦，係咪？你可以先曲手，跟住變直咁樣殺落嚟嘅。OK 呢個好似扣殺扣OK 係咪？好，停先。OK， 仲有第三個模式啦原來一隻手咧喺呢一邊嘅時候咧就喺呢邊做喎，但係同一隻手嘅時候可以喺呢一邊做嘅。呢個咧就係反手抽擊啦。OK 先將隻手咧擺過去隔離嗰個位置如果你想平衡嘅話，你可以扶住凳 ，OK 喺下邊至上嘅咁樣打開佢反手抽擊 ，OK 咁你可以喺水平嗰度做嘅，係咪呢一個你模擬打波嗰個情況得噶啦，想象下啦。另一隻手交叉撥過嚟，交叉撥過嚟，好似撥水咁得噶啦，全程嘅動作全部都係 OK 好，模擬下揸球拍嗰個時候係咪？好，俾多次嚟啦，好冇？OK， 好得肩關節有全幅度嘅活動啦，所以咧而家呢一刻咧鬆一鬆肩膊先轉一轉膊頭 ，OK 等佢活化翻靈活翻，兩個方向轉動 ，OK 鬆前鬆後啦 ，OK 手可以放鬆嘅順便深呼吸咯。好，停一停先。今日嘅運動咧去到呢一度為止咁咧聽日我哋會繼續出片嘅，聽朝10點鐘咧準時啦。未訂閱嘅話咧喺我哋頭像入邊咧撳去我哋頻道撳訂閱嗰個掣今日通知個鐘仔咧，聽朝見啦。